站係飯堂路。The next stop is 海豐路。下一站是大塘路。元朗西總站。The next stop is 元朗西North Terminal。下一站是元朗。
你麻煩啦，見我得個麻煩，見到邊點你咪打嚟咗40幾份啦，見我邊度打邊度，你打咗啲料，見啦，攞錢你。